歡迎嚟到第36集嘅愉快動漫餅啊！咁咧收聽方法咧唔多講啦，都係上 Facebook 同埋 acrubbish.org 揾我哋嘅愉快動漫餅。咁啊，介紹主持，我係小婷大介。我係群千鳥。大家好，我係順子。我係客兼就嚟變主持嘅陳一，大家好。咁又係我哋4個啦。咁今日咧講新聞先嘅都係咁啊有咩新聞啊？有咩新聞講啊？籃球呢啊，我要講。籃球呢係咩嚟嘅？係嗰啲雜談啊，都係一樣咁講嘅啫。係咯。係喎。咁啊，籃球呢係咩嚟嘅咧？係啊，籃球呢動畫化啊嘛。係啊，動畫化。咁但係可能有人唔知籃球呢係咩嚟㗎嘛？我唔知啊，解釋下。係嘛？係一隻Gal game 嚟嘅。唔係 Gal game 嚟嘅喎，我覺得同女係有關係嘅，就係。咁啊 BL 咯。咁啊負咯又係。但係你問我佢屬於咩 game，我又唔係好知喎，我唔識嗰啲遊戲嘅分類，有冇人知啊 ？Social game 啊。即係唔 social 噶，我覺得其實你係打開咗個Flash 嘅 game， 跟住之後喺度調配嗰啲叫策略咧，應該係 strategy 嗰啲 game 嚟噶，即係策略性係咯。即係捉棋？唔係，即係打仗，跟住你要利用你啲資源去作出啲決定嗰啲咯。就冇動作成分嘅。冇噶，我覺得。文字 game 比較平面啲咯。係咯，但係佢個賣點唔係呢啲地方做嘅，我覺得個賣點係喺嗰啲男娘身上面嘅。嗯，係啊。咁成人設係啊，係人設咯。又係 sell 人設嘅 game。係啊，本身我都唔係好明點解佢會 hit 嘅，就係玩到中間咧，跟住有隻叫賭風嘅嘢走咗出嚟之後咧，嘅靚女係嘅男係走咗出嚟之後咧，哇！成件事我都明啦，點解會咁 hit 啦？即係佢係。即係將啲男擬人化，係啊係啊，咁啊即係好似嗰啲咩機娘咁樣咯，係啊，係啊 ，OK，咁但係我睇嗰啲人設個樣咧，完全唔似機娘嘅，唔似咩？即係似 cosplay 嘅啫，男娘。佢有啲可能你冇睇到有啲咧，佢有啲炮喺身上面嘅，我唔係好明，雖然佢哋點樣可以架空喺嗰個女仔嘅背後面啦，但係有嘅，即係佢哋係有武器嘅，係啊。係咯，同埋嗰啲，譬如有啲航空母艦咧，佢有啲有塊板，佢會拎住係一啲飛機嘅嗰啲軌道嗰啲，即係佢拎圖案咯。係佢拎住個塊板，望啲飛機出嚟嘅，看板咁樣。我唔知點解啦。啲航空母艦有飛機鏟入去，咁啲飛機可以鏟入去塊板度嘅。係，即係唔明點解會咁咯，但係總之人設係咁啦，係啦，就係咁嘅。但係咧要澄清翻一點，好多人咧以為呢個係一個 Apps 嚟嘅，其實就唔係 Apps 嚟嘅。我唔係，因為當初我都以為係一個 Apps，因為我見我 friend 咧玩咧都係喺度篤部電話啦，我以為呢 Apps 咁得意。咁係乜嘢？咩嚟㗎？其實係一個有一個網站，跟住佢喺其中一隻附屬嘅 game 咯，即係好似 Facebook 嗰啲 game 咁。即係我撳入個網站就玩到噶啦。唔係㗎，因為佢咧係限制你一定要有日本 IP 嘅。哦。咁所以唔係咁容易玩到，不過你上網揾一定好多人教你點樣玩嘅啦已經。因為純子已經玩嘅其實。係啦。係啊。純子係玩得好癲嘅啫。唔係嘅。親愛的百合子玩得癲啲啦，課金咁玩啊，係咪先？係，即係講起課金呢樣嘢，即係有少少離題啦。不過就係講話呢隻 game 咧個課金成分咧比較即係低啲嘅，即係唔好似咧依家啲 Apps game 咁咧，你唔課咧你就永遠都唔使自己打上去。即係某啲轉珠 game 啦，係咪？係啊，呢個我暫時都未課啊，但係我覺得佢睇嗰個運氣嘅成分高啲咯，因為佢有個有一張地圖啱啱打完係第24啦叫，咁呢個24嘅地圖咧，我用一啲好渣嘅艦去打咧都可以打贏，但係百合子係打唔贏嘅。我唔明佢啲 level 基本上係高我1倍噶啦，但係都係打唔贏。係啊，玩呢啲 game 通常要運氣啊。係啦，所以呢個遊戲應該我諗課金嘅都唔係好值咯，所以佢官方開始出好多唔同嘅故事啊，即係譬如早2日黏土人就出咗啦。
咁係咯，大家去搶購咯已經。我都開咗團嘅啦，已經成咗團添啦。代購嗰啲。係啊。咩團購嗰啲。唔係因為佢一個 account 就可以訂3隻啊嘛，咁咪揾多2個人訂咯。咁啊，即係你見日本嗰邊都好 hit 啦，即係。係啊，搶購咯，佢有本唔知應該係設定集嘅嘢咧，幾日 sold out 喎嗰啲。咁犀利。係啊，所以，唉。應該都係咁好留意呢套嘢噶啦。跟住之後咧，第2則新聞啊，咁啊講完個南國咧動畫化，又係一則動畫化嘅消息啦。就係講緊係呢個大家都好熟悉嘅 Super Sonic 咧，就係呢個超巨魚嘅歌手啦，虛擬歌手。去到嚇親都係。係啊，即係動畫化啦。咁係咪大過你個頭啊？咁又係大過佢自己個頭。哇！嗰啲係啦，要幾大有幾大啦。唔係，我最近識咗個女仔，原來係有可能嘅，我發覺係有可能嘅，現實有啲咁嘅人嘅，不過好少咯。但係純子澄清先。我介紹咗我識好介紹咗我識好喎。Sorry 唔介紹俾你識咯，但係好開心咯，識到呢個朋友。知道2次元。天鳥你咁學球？天鳥。2次元同3次元嘅距離又近咗啦。純粹想見識下咧。哦。咁啊。神奇。唔好講呢啲咁嘅嘢。咁啊。講翻 Sonic 動畫化，咁可以講啲咩咧？除咗呢啲咁嘅食雪條喺沙灘嗰度。係咯，我都諗咗好耐。唔係佢有 team 咩㗎嘛？有 team 其他成員喺度噶嘛？係嘅咩？佢 team band。我淨係識佢喎，原來有其他人㗎。佢有其他人㗎，咁咪好似 K-On 咁樣咯，跟住可以。係講佢唱歌咯，係咪講佢唱歌啊？應該。佢嗰啲嘢叫做咩宇宙第一速度啊嘛，係咪係咯？不過我都 OK 期待下嘅，因為我好中意佢嘅人設，所以就可以值得觀望下。咁下集咯。我反而想知佢揾邊個人配咯。我覺得即係都揾翻嗰個咯。你冇理由。但係佢唔係。但係問題係你最初係話佢哋官方公佈係冇咩噶嘛，冇入邊嗰個人噶嘛，即係冇人配嘅。佢本身就係一個人嚟噶啦，咁樣噶嘛。佢要講到係。你而家都要揾人配㗎。你冇咁冇人知佢唱歌嗰陣時，嗰邊個唱噶嘛？好似係咪啊？一係你又就係想加少咯，就係點集都唔同噶咁樣。咁犀利係啊！一係就咩咯？喺做之前已經講明啦，入邊嗰個咧就你又唔好期待咁多啦。入邊嗰個咧就求其揾翻嚟嘅啫，又唔係啲咩出名嘅，又唔係啲乜嘢咁樣咯。係啊，又唔係話佢本身即係斷六親咁樣咯，類似。但係講就講佢唱歌嗰個即係本身係有啲關，即係有啲唔知特殊嘅原因就唔可以話露面啊成咁樣噶嘛，係嘛？咁佢唔係啊，佢想做到呢個 Sonic 本身就係一個實在嘅存在，跟住所以就唔想有所謂。會唔會咧？到時咧出個 cast 表咧就係咧寫 Sonic 配音係 Sonic， 有冇呢個可能性先？我覺得有機會會係揾翻一個同佢把聲似嘅聲優，即係正常嗰啲聲優嚟配。跟住然之後淨係唱歌先至播翻原本嗰個聲。即係我諗起 MF Marcos 嘅 Cell 啦。配音就係咩邊個，跟住唱歌就揾邊個，好似 Guilty Crown 咁樣，而多啲係啦 Guilty Crown 都係啦 ，MF 都係啦，都係 Cherry 嚟嘅，咁係咯。咁期待下佢唱歌係邊個啦。咁下一則就係呢個嘅關於某套動畫嘅，嗰啲都係雜談嚟嘅啫，雜談啊。係啊，咁係咩啊？係啦，呢個喂咁講埋OK，講埋呢個雜談先。呢個革命機咧，就因為佢個漫畫版入邊有啲信息啦，即係有啲信息出現咗咧，就令人發現咗咧。因為
話說個女主角咧，我哋之前都報道過咧，又唔係女主角嚟嘅，第二女主角啦，即係阿胡松瑤配嗰個叫做 Lukino 啊，劉木野啊，就係佢係有嗰啲即係不死身咁樣嗰啲力量啦。咁但係呢個角色咪之前俾嗰個主角強姦過嚟噶嘛，跟住點知咧就講到嗰個不死身嗰個自我復原嗰個力量咧，可以收復佢個處女膜，即係佢暗示咗呢個信息，就引嚟好多人嘅熱烈討論啦，就係咁啦。誇張，不過我想好頭先我都講咗一次啊，喂，呢個係咪一個傷口嚟啊？究竟不如咁有就係傷口噶啦，佢可能覺得好搞笑啊！咁即係咪個即係永遠嘅處女係嘛？永遠嘅處女咯，係啊，好犀利啊！呢個設定，哇，聖母啊！原來係聖母嚟噶，聖母瑪利亞再臨啦！哇，真係不得了啊！真係，即係同人講，即係俾人捉佢研究啊！呢啲真係跟住，咁啊，跟住即係我覺得依套嘢咧就本身，我都唔知俾咩評語佢好啦，即係講你拒絕咗我嗰陣時想講呢套嘢好耐，你拒絕咗好多次。係啊，我拒絕啦，即係最初係拒絕，到依家我都係拒絕。先要你揾其他人同你講咯。一嚟隔離煲新番講完啊嘛，啱啱？咁我哋諗住第二季嘅時候，已經過咗好耐啦嗱。你次次都係講呢句，但係其實已經過咗好耐。唔係你過咗好耐嘅意思就係我哋亦有好多新嘢講啊嘛。即係我哋第二季都有更加多更加新嘅嘢可以講下咯，唔一定要講翻舊嘢咯。好啦，係啊，咁啊順便講埋啦，呢套革命機10月就會做第二，其實唔係第二季嚟嘅，其實都係同一季嚟嘅，只不過係第二 part，即係所謂嘅分割嘅2啦嚇，係啦。咁啊講完呢個啦，咁啊講翻呢段同我哋今日主題有關嘅嘢啦，咁就係 free 啊。呢個 free， 你講得好長啊！唔係free 啊嚇，咁啊呢套嘢咧就話説佢啲銷量都去到即係都去到好即係好勁下咁樣，所以應該係明就會有第二季咁嘅感覺咯。佢啲人咧喺我見到最後咧話咧嗰啲彈幕咧，啲人話咧 K-On 嗰時咪係一個感嘆號嘅，第二季係2個感嘆號嘅，睇下呢套都係咁啊！哦，係喎，佢一開始有一個感嘆號喎。係啊，佢呢套 free 嘅感嘆號啊嘛，佢第二季我覺得一定會有啦。感嘆號兩個感嘆號，3個感嘆號，嗰啲唔係感嘆號，嗰啲係水咁樣濺咗出嚟，係咪先？可能佢濺多一撇，濺咗啲出嚟咯，濺2個水出嚟咯，係咪先？好濕咯，即係成套嘢。係啊，濺多個出嚟咯，佢嗰啲係個 B， 跟住之後濺咗啲水，根本佢咪下第二季噶嘛 ，B 濺2下咯，咁咪得咯，係咪先？同埋佢最後嗰集咧。佢最後嗰個 shot 咧，佢係講 See You Next Summer 咯。我哋講，我哋而家都仲係新聞嚟嘅，未入呢個正式討論。講翻少少數據嘢啦。咁佢 free 嗰個 Blu-ray 同埋 DVD 咧，咁佢哋合算嗰個銷量都去到成即係25,000幾咁樣嘅，即係咁上下啦。咁其實都係屬於一個，即係起碼好過。勁過冰果啊，中二病啊，即係以京安妮嚟講啊，勁過冰果啊，中二病啊，係咯，卡郎啊嗰啲咁樣。玉子市場你唔記得咗？啊係，嗰個直情係。你係睇完之後咧，我去做嗰套咁嘅，好似係做嗰套咁嘅嘢。喂，人哋有第二季噶。係咯。即係，但係如果佢話呢套嘢係勁過中二病，我覺得有啲驚訝咯。即係我自己咁睇啊，即係我中意中二病多啲。係咪多咗啲女生買嗰啲 Blu-ray 啊？所以佢嘅銷售會好啲啊？係咪先？即係只能講佢轉型成功咯。係啊，但係轉型成功，我就唔係太中意啊套嘢。咁我哋呢個一陣先講。下次講啦，下次講。